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筍崗萬象食家呢個位置啦，咁啊試下佢個北京菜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教大家點嚟筍崗呢個位置啦。大家請支持五部曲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 share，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大家咧，如果想嚟筍崗呢個位置咧，咁就可以啦，喺蓮塘口岸過關，或者喺落馬洲過關都可以嘅。如果選擇喺蓮塘口岸過關啦，咁你又坐2個站去到黃貝嶺，之後就轉5號線，跟住再坐2個站啦，去到泰安站咧落車，跟住咧轉7號線啦，咁就可以去到筍崗噶啦。如果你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咧，你可以坐1個站去到福民站，之後咧就轉翻做7號線，咁就可以嚟到筍崗呢個位置啦。出咗筍崗地鐵站之後啦，就會嚟到呢個位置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萬象食家嘅位置。咁其實呢個萬象食家咧都攞咗好多唔同嘅設計大獎嘅喎。好啦，等我哋入去商場度睇下佢嘅設計啦。咁你會見到個商場嘅佈局咧都幾特別嘅喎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有2個好似盒子嘅嘢咧，咁突咗出嚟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塊好大嘅玻璃，咁啊令到咧成個商場嘅採光度咧都好高㗎。喺商場地下另一邊嘅位置啦，咁你會見到有呢啲機動遊戲嘅，咁啊啲小朋友可以揸下車啦，亦都可以咧玩呢啲嘅小型機動遊戲嘅，咁例如一啲嘅旋轉嘅直升機同木馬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嚟到萬象食家5樓嘅位置，咁啊試一試呢一間嘅北京菜。呢一間咧叫做小吊梨湯，咁個名都幾特別嘅喎。佢好出名食呢個嘅扁皮鴨嘅，咁咧佢買完就冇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入去之前咧，咁就問一問個侍應生啦，究竟仲有冇扁皮鴨啊？佢話仲有嘅，咁我哋就入去試一試佢啦。咁咧個餐廳嘅環境都幾好靚㗎，個裝修。咁入到去咧就好似啲北京古城嘅一樣啦。咁佢入面嘅裝潢啊，咁啊都幾靚嘅喎。你見到啲台凳凳咧都好古色古香噶。侍應生咧就安排咗石橋後面嘅位置俾我哋，咁我哋穿過咗石橋之後咧，就會嚟到4人台呢個嘅位置啦。咁4人台咧，佢佈置得都幾古色古香，幾靚嘅喎。咁同埋咧，佢後面梳化嘅位置咧，都佈置到好似宮廷嘅一樣啊。個環境真係幾靚嘅，咁餐具嚟講啦，咁亦都唔會話太過花巧，咁以白色為主啦，咁上面咧都印上咗小吊梨湯嘅字樣喺度啦。個餐牌印製都好有心思嘅，咁同埋亦都好有質感啦。咁啊入面介紹好多唔同類型嘅食物嘅，咁我唔詳細喺度同大家介紹啦，陣間你可以睇我嘅食物介紹啦。咁喺度打卡咧就有糖水送嘅，咁啊會送呢個嘅九製陳皮蓮子紅豆沙啦。嗱，呢間餐廳咧叫做小吊梨湯，個名就非常之特別嘅。咁點解有呢個嘅名呢？原來以前咧喺老北京嘅戲院散場嘅時間啦，咁經常都有人拎住呢銅製嘅提吊啦，即係啲茶壺嘅嘢啦，咁就叫買一啲嘅梨湯嘅。梨湯咧就其實就係用一啲嘅雪梨同埋一啲蜂蜜咧，咁就係煲出嚟嘅，咁啊非常之好飲嘅。咁我阿媽咧平時都有煲呢啲嘅梨湯俾我哋飲喎，所以咧我哋一飲之後咧就覺得咧個味道咧好似似曾相識咁啊！呢個嘅大壺啦，可以沖到20零30杯嘅梨湯啦。其實梨湯即係雪梨茶啦，咁味道嚟講咧都係清甜可口嘅，對個喉嚨都好好嘅喎。咁啊好滋潤個喉嚨嘅。咁大家嚟到一定就要試呢個嘅小吊梨湯啦。第一道菜咧就藤椒油浸黑魚片啦，個賣相嚟講咧都算唔錯嘅，個魚片做得咧都幾挺身白滑嘅，食落去嘅口感咧都幾爽口嫩滑彈牙嘅。咁我媽媽就話擔心驚辣啦，跟住食落去咧唔係話太過辣啫，佢老人家咧都食得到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嘅魚片咧都算幾好食嘅，咁啊下次嚟都可以再試啦。第2道菜咧就係梨球果仁蝦啦，咁呢個梨球果仁蝦炸得都幾靚嘅，咁我阿媽就話啦，喂，唔好成日嗌啲煎炸嘢啦，點知食得最多嗰個就係佢啦，佢食咗3嚿啊呢啲嘅梨球果仁蝦。咁嗱見到啦，側邊圓圈嗰就係梨球啦，側邊咧嗰個就係蝦啦。嗱個蝦嚟講咧炸得都幾靚幾挺身嘅，咁食落去咧咁可以唔需要話剝殼食嘅，咁如果你需要剝殼你可以剝殼啦，但係連殼食都 OK 嘅。咁呢個就係梨球啦。
咁啊都幾得意嘅喎，炸完之後呢，外脆內軟，食落去個口感都唔錯噶。第3道菜啦，叫做小吊素雜菜，即係炒雜菜啊。咁你見到呢隻炒雜菜呢個賣相都一般啦，咁但係呢，食落去個口感嚟講呢，咁非常之好噶。喺大陸嚟講啦，食呢啲嘅炒雜菜呢，真係冇得輸。第4道菜啦，就叫做銅鍋酸菜燉軟骨。咁佢嚟到嘅時間呢，個賣相真係靚到不得了啊！咁攞嚟打卡影相呢，真係一流啊！個銅鍋下面呢，咁有啲嘅火啦，上面呢就煲住一啲嘅酸菜同軟骨咁樣咯。味道嚟講呢，我就覺得係好一般嘅啫。比起頭先嗰3道菜呢，呢道菜就比較遜色少少啦。主角終於出場啦！個片皮鴨啦，咁就燒好咗之後呢，就會喺你面前度切嘅，就絕對唔喺廚房度咧整好咗就拎出嚟嘅。咁你喺你面前切呢，咁你就可以見到個師傅啦，咁就喺你面前開呢隻嘅片皮鴨啦，咁就好新鮮美味噶啦。咁一隻鴨嚟講呢，就有2份嘅。咁其實呢，如果4個人啦，我哋嗌半份其實都夠噶啦，因為都食唔晒，真係太多呢個鴨。片皮鴨配料方面啦，有一啲嘅京葱啊、青瓜、蜜瓜、醬汁同埋啲粉皮嗰啲嘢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包個片皮鴨俾大家睇噶啦。首先放個白粉皮喺底啦，跟住再將所有嘅配料就擺晒上去，加少醬汁就得噶啦。最重要一樣就話呢，佢嗰個嘅肉呢，真係十分之好啊，做到皮脆肉嫩嘅，個皮真係好脆啊。同埋個肉嚟講呢，啲肉汁呢，你一咬落去嘅時間，就喺呢個口度爆出嚟，非常之好味。嚟到尾聲啦，咁我哋就點咗一啲嘅甜品。咁呢啲嘅甜品嚟講啦，咁就有一條嘅招牌甜品啦，就叫做江郎魚。咁同埋有4碗陳皮紅豆沙都係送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招牌甜品江郎魚啦。咁啊個賣相都幾得意幾靚喎，成條魚嘅形狀咁嘅。咁我用匙羹呢，就將佢切開咗4份。咁其實咧呢個江郎魚咧個味道就有啲似一啲嘅奶凍咁樣咯，咁都好食嘅，咁唔係話太過差嘅，咁價錢唔係話太貴，一去10幾蚊啊呢個江郎魚。嗱，呢個紅豆沙係送嘅，先唔講味道啊，就咁睇佢嗰啲料先啊。嗱，啲料就好足噶，好足料噶。咁啊，粒粒紅豆一筆出嚟咧，都係粒粒紅豆嘅。咁啊，非常之足料。咁味道嚟講啦，唔使講啦，一定好食啦。咁足料，仲要唔使錢喎嚇，打卡就送呢個紅豆沙，非常之抵食。餐飯食咗幾多錢呢？咁其實都唔係話認真太過貴嘅喎。咁茶水方面啦，咁就6蚊位，咁就4位就24蚊。里求果仁蝦咧就58蚊，小吊梨湯就38蚊一壺。咁另外咧，藤椒油浸黑魚片咧就58蚊，炒雜菜就38蚊。扁皮鴨咧就188蚊，另外咧銅鍋酸菜燉軟骨咧就88蚊，仲有啲濕紙巾啊，嗰啲打包盒嗰啲咧，咁就夾埋3蚊左右啦。另外送咗4碗嘅糖水，咁就價值32蚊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嘅招牌甜品江郎魚咧，咁就12蚊。跟住咧，另外有一個嘅梨湯樽咧，咁就4蚊，因為咧飲剩咗咧，咁就要嗌樽就打包嘅。跟住佢就會送翻32蚊俾你嘅，因為咧嗰4個嘅糖水係送啊嘛，咁扣埋晒連埋啲贈券嗰啲咧，咁大約481蚊左右咯，咁大約82蚊個人咯。如果4個人就其實都唔係話太貴嘅喎，咁其實都抵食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可以大家下次有機會嘅話咧，嚟呢個嘅小吊梨湯呢度試一試啦。食完飯之後呢，咁就要坐車返香港啦。咁我哋就喺筍崗呢一個嘅地鐵站度同佢講一聲拜拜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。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